High Tea 係就玩心理測驗，係啦，咁我同我哋嘅女神嘉賓啊，小 B 范明希咧，就問你呢個問題就係咁樣嘅，話當你咧行入一間嘅雜貨鋪嘅時候咧，咁可以揀一樣嘢，同埋只可以揀一樣嘢嘅啫，隨身帶住佢嘅，你會係選擇乜嘢咧？4個選擇 A 就係一本筆記本嘅，即係小簿仔咁樣，係定係 B 一支咧銀色嘅小鉸剪喎？C 就係一支香味又舒服嘅搓手液，定係 D 一副有刮花咗刮痕嘅太陽眼鏡？哇，都幾神奇嘅真係，最尾個咁搞笑嘅，都唔知點解要帶呢啲嘢。係啊，我都唔知，咪可能型咯，潮咯。嗱，小 B 你會揀邊個咧？我會揀 A 一本小筆記簿。哦，你而家真係會用呢啲咁啊？我而家真係好少用喎，而家全部喺晒電話度嗰啲嘢。咁你其他嗰3樣嘢我都覺得冇必要咁樣冇嘢好揀啊！唔係，曾幾何時，如果早幾年嘅話咧，可能搓手液係好有潮流嘅㗎嘛，所以好需要大家都會係。但而家就唔使啦。因為如果有錢我會揀錢，因為你去雜貨店你要買嘢㗎嘛，但佢又冇錢喎，咁我咪唯有揀個筆記簿去記低我要買啲乜嘢咯。哦，係咪有豆奶？OK， 哇！呢個係逆向思維啊，呢個諗法。OK， 我 B 超你揀咩咧？咁如果我揀嘅話咧，咁筆記簿真係少用啲嘅。咁同埋筆記簿咧，佢冇話俾支筆我咧，咁我寫唔到嘢冇用啦。血書咯。係嗱，咁搓手液咁其實我都唔係好需要噶啦，而家就算啦咁就嚇。咁太陽眼鏡咁如果刮花咗咁啊唔靚仔啦，戴上身係咪先？咁都所以唯有就咩咧？即係鉸剪啊！鉸剪仔好啊！呢個鉸剪啊嘛，防身啊嘛，帶埋晒啲咁危險嘅武器出街啊！唔係旁身，最緊要唔好俾警察成日查到你嘅牌得啦。哦，你手身你想保護小 B 阿偉同啲渣男？冇錯，係啦。同埋成日如果人哋有啲咩需要就我幫你，我有鉸剪喺度，我幫你剪佢啊！化身暖男可以啊！呢個即刻幫佢剪，有用啊！剪啲頭髮佢，買啲毛頭嗰啲咯。幾好。OK， 好咁啊！如果要我揀嘅話咧，其實你揀咩？即係4樣嘢都麻麻地啦，即係筆記簿而家都唔係好用咁樣啦。即係如果真係用得着嘅，反而係副有可能少少刮痕嘅太陽眼鏡喎。哦，即係戴上嚟都酷酷地咁樣啦，唔好俾人望。即係啲經歷嚟㗎嘛，啲係啊，有啲滄桑感嘅都太眼鏡。OK， 呢4個選擇太騎嚟啦，不過我哋 check 下究竟呢個心理測驗係 check 啲乜嘢咧？就係話從直覺你最想攞走嘅物品，睇下你內在隱藏嘅嗰一面。究竟係啲乜嘢？咁我哋就不如睇下小 B 嘅答案啦，就係呢本嘅筆記簿仔啊。佢話你係一個沉靜嘅觀察者，你總係能夠好靜靜咁樣觀察啦，就唔輕易發表意見嘅。咁但係內心咧，其實有清晰嘅判斷力同埋豐富嘅思緒嘅。你俾人嘅印象咧係好安靜、親切，係冇威脅性嘅。咁但係真正熟悉嘅你嘅人都知啦，其實你有自己嘅節奏同埋原則嘅，溫柔但係又好有想法喎。哇！呢個好盡咯，係咪啊？好盡咯，但係頭先唔係好靜喎，過去呢1個鐘頭嚟講。唔係，咁我哋緊節目啊嘛，梗係要係多啲嘢講。喺呢個幕前嘅毛出咗嚟啊！喂，但係係有溫柔啊，頭先所講啦，係咪真係好照顧人哋咁樣啊？自己又有諗法喎，真係係咯，我覺得呢個幾盡咯，溫柔且有想法，我係覺得幾盡。OK， 好，非常之好啊！好，你哋睇下你哋先。好，咁啊，不如請阿小 B 講下我選擇咧，我選擇係 B 呢個銀色嘅剪刀。係啦，咁我係點樣樣嘅人嚟嘅咧？又係你係一個利落嘅界線者，你唔中意麻煩，亦都唔中意浪費時間喺冇效嘅關係同埋對話上面。你嘅個性咧清楚明確，思路快速，有啲距離感，但係又唔會冷漠喎，反而咧令人感到可靠。你知道點樣保護自己，亦都知道乜嘢對你嚟講係最重要。都 OK 喎，即係總之準唔準啊？係都 OK， 因為唔想麻煩，唔中意麻煩嗰啲係好啱。但係我覺得你好博愛喎，你唔會浪費時間喺冇效嘅關係上面。唔會，即係我意思即係我啲係盡成自己付出咗，覺得係話好值得嘅咯。即係自嗨就 OK。係啦，自己覺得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哋唔需要話呢個回報有時係。好有愛啊！我好想睇下喎呢個啲刮花太陽眼鏡啊，等下先再講一講啦。奇怪嘅呢個，我覺得呢個選擇好奇怪喎。刮花嘅太陽眼鏡咧係自我風格嘅守護者，你有一種天生嘅態度感。天生嘅態度感真係好有個性啊！
俾人自信又有個性嘅印象。但係呢副好型嘅面具背後咧，其實係你對自我價值嘅一個保護。你知道世界咧唔係一定係溫柔，所以咧就學咗用一啲風格去武裝自己。你唔容易親近，但係一旦熟咗，就係最真實嘅嗰個你。哦，我要啲人去暖透我心扉先。係啊，你覺得呢個世界太差啦？都 OK 嘅，我都好少去講自己嘅真實嘅感受嘅。不過亦都係真係裝扮下自己。不過嗱，小飛你已經融化咗我啦，我已經真係將自己表都冇謂咁滯。係咯，我哋想問你，呢個係咪真實嘅你？係啦，究竟邊一個真係你啊？就最主要呢副太陽嘅有啲咩用咧？遮住我眼袋啊嘛，眼瞓啊嘛。原來咁，呢個原來係咁，冇錯，刮花都冇所謂啊，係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最後如果大家會唔會揀呢個咧？有香味嘅搓手液喎。咁原來咧，你咧就係一個溫和或者個平衡者嚟嘅，即係你好擅長好叻咧，係照顧人哋，協調啲情緒，係大家安定嘅力量嚟嘅。咁你低調得嚟咧，第日都好有存在感啊！咁成日喺人哋喺混亂嗰陣咧，俾一句説話出嚟咧，就係冷靜到人嚟噶啦。咁你溫柔咧，但係又唔係軟弱嘅喎，係一種咧對秩序同埋界線嘅好堅持嘅人嚟嘅，呢個係。哦，即係講一句説話俾人冷靜咁樣，真係。係，即係好有份量咧，講出嚟會好，人哋聽實聽嘅。你唔好以為啲人真係覺得你唔得，其實你真係唔得嘅，係咪呢咁説話？係啊，咁佢就唔會亂啊嘛，個內心係咪先？我知我真係唔得，原來我真係唔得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有個方向咯，呢個算係好人嚟嘅，呢個係。係個超能力嚟㗎，呢個係唔錯㗎。係咁啊，玩完呢個心理測驗啊，阿小 V 都覺得自己嗰個選擇幾盡咁樣，咁亦都知道我嚟緊下一首歌可能真係比較係真係跳脫啲啦，開心啲嘅，開心翻少少。咁但係我想問，真係譬如喺拍劇啊或者拍嘢嗰方面咧，有冇即係想接觸多啲咧？嚟挑戰下咧，就會係再。都好想啊！亦都有人問過我會唔會想玩下舞台劇，因為謝君豪老師咧係玩舞台劇啊嘛，依家，所以都有人問過我會唔會係咯，會唔會有興趣？我都好有興趣。其實我會想挑戰好多我未挑戰過嘅嘢啦，除咗話舞台劇啊、對拍戲啊咁樣啦，同埋我會想出唱跳嘅歌啦，因為我都係唔係擅長呢樣嘢啦，同埋 R&B 啦、rap 啦等等，我都會想咩風格都想挑戰下，揾下自己最啱自己嘅一首歌咁樣。係，咁但係你話之前講過咧，即係喺運動方面都有拿手啊嘛，呢個係啊，佢叻噶嘛。跳舞嚟講會唔會真係都係之前有冇學過下，定係話點樣樣咧？我比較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雖然話外表咧係好女仔啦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男仔性格嚟嘅，即係好多時候都係話一就一，話二就二啊，跟住好爽朗啊咁樣就算，所以其實我就算咧係玩運動咧，我都係玩籃球啊、乒乓球啊，雖然我冇玩足球啦，但係羽毛球或者嗰啲我樣樣其實都好平均，就係唔玩足球，但係跳舞對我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難嘅嘢咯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學過拉丁舞，但係嗰陣時咧因為屋企咧因為真係個經濟支柱冇咗啦，所以咧就連一對似樣啲嘅拉丁舞鞋都買唔到。因為嗰啲好貴噶嘛，嗰啲拉丁舞鞋以前，跟住就學下就中途都有放棄咯，就係跟住就去咗學嗰啲功夫啦。哇，咁厲害你係，哇，好嘢喎！唔好得罪小編。係啊，食過夜粥喎，呢個係。係邊種功夫咧？係去咗學嗰啲唔知咩中國功夫，好即係其實我唔覺得型，但我又唔知點解要學，我又唔知去咗學點解去咗學。跟住嗰啲嘻嘻哈哈嗰啲之類咧，又係好細個去學。我都係強身健體嘅。但係即係而家仲會唔會有少少底子都記得下幾識咁樣㗎？即係起碼 hold 嗰下都應該有啲風格。冇曬。記得啦。冇曬啦。我覺得我最優雅咧就係學過彈琴，但係我都係唔係好記得㗎啦。但我好多嘢都係學過，但係又唔精咯。我覺得有陣時真係要精通一樣嘢嘅。好彩我唱歌都算係 OK。行走的 CD 啊嘛，你認證咗啦，呢個 OK。咪都好記得以前真係。咩都學過下，咁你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，唔中意啲乜嘢咁樣，都係啦。不過而家又想學嘢啦，係，好好。我而家又想學古箏。哦，OK，喺中國風多啲係咪？呢個係有女人味多啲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幾中意中國風嘅歌嘛，我都好想好似周杰倫咁樣咧，一邊自彈一邊唱。我就真係比較少見到自彈古箏自己唱，係呢個好優雅嘅嗰啲係，呢個畫面比較少見，即係唔係唱流行曲，即係有時可能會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呢個係一個好嘅嘗試啦，呢個係，或者有一日真係精通咗去表演呢，佢會係咁啊！亦都希望小 V 啦可以學到你自己想學嘅事情咁樣啦。咁今日時間嘅關係啦，咁啊要
結束我哋今日嘅訪問，咁亦都好高興啊！我哋邀請到小 V 咧做我哋嘅女神嘉賓啊！係啊，咁啊，期望佢哋更加多唔同嘅作品啊！好，咁啊，多謝晒范明希小 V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天一光一起身，肚餓了，被未接，也讓手機先起身。講即緊配景深，美白要靠女人，光學吸引，蓋住缺陷。若你這刻未卸看，我現場直播未完。若你讚好未有愛，我又來限時動態，逐格照片為你放，你暫時未回應我麼？而我每天只想跟你講 Tell me you love me， 亂拍與自拍你或看得見，穿梭好去處我為你推薦，為怕你沒了我就變失得幾處。變合拍，你被我感染，只想拉近你，這習慣不變，來吧隨便放閃，天天也在試，隨便放閃。等天光早發飯，接受我，拒絕我，記錄我忐忑循環。這世界這框框，你用了我視野，一一飽覽，最是燦爛。若你這刻未細看，我現場直播未完。若你讚好未有愛，我又來限時動態，逐格照片為你放，你暫時未回應我麼？想跟你講 Tell me you love me， 亂拍與自拍你或看得見，穿梭好去處我為你推薦，為怕你沒了我就變失得幾處。自拍變合拍你被我感染，只想拉近你，這習慣不變，來吧隨便放閃，天天也在試，又放閃。我為你推薦，為怕你沒了我就變失得幾處。自拍變合拍你被我感染，只想拉近你，這習慣不變，來吧隨便放閃，天天也在試。不怕惹人厭，想愛即愛，取決我這一秒。可佔據視線，這秒一秒觸發你的心跳。等你臉紅了，想問即問，想笑可即刻笑。